Hello，各位粉絲、各位家長，又嚟到 Micky 幸福家庭呢一個頻道。今日又係為你哋去送上正能量、正面嘅教育視頻。咁今日咧就會講一講關於自閉症嘅小朋友。上一集講到啦，上一集多謝祖哥啦，過到嚟澳門同我拍咗一條嘅視頻。咁今日咧就專登，因為祖哥投訴啊，啲聲音太嘈啦，同埋拍得太醜樣啦，所以咧今日就有機啦。咁今日咧就想接翻上一條視頻就講過，如果我哋有屋企有特殊有聲嘅小朋友嘅時候，咁我哋應該點樣做啦？咁上一條視頻咧，大家可以睇翻嘅。咁今條視頻咧就講緊就係話，針對我哋點樣去知道我哋嘅小朋友係有呢個同人哋唔同嘅狀況咧？我哋首先要睇三樣嘢嘅。第一樣嘢就係佢平時同人哋同小朋友話社交嘅時候啊，你覺得佢係點樣啊？第一，例如佢有冇好積極咁樣去社交啦，同埋該發展嘅時候，佢有冇去搶人哋嘅嘢啦？其實搶嘢咧呢個係正常嘅，但係有好多嘅家長咧都覺得搶嘢唔係一個正常嘅行為，但因為喺佢哋嘅成長過程當中咧，保護自己嘅物品呢樣嘢係屬於我嘅，呢一個嘅行為咧係佢嘅自主性嘅顯現嚟㗎。所以其實我哋有時候都話做，有啲小朋友都話，如果要提升佢嘅社交，佢有搶嘢嘅行為，我哋大讚，不但止，我哋仲會覺得好開心，拍手掌添。咁第二樣嘢就係佢喺講嘢上面，如果佢已經係喺2歲、3歲嘅期間，佢究竟已經有咗疊字嘅語言未呢？同埋有咗3到5個字嘅句子未呢？例如我見到車車，呢個係乜嘢啊？呢個係車車，車車我好中意，又或者媽媽買。爸爸買咩啊？買車車，佢可唔可以自主咁樣去講到呢啲嘅說話？所以我哋要去分析嘅係，並唔係你嘅小朋友係咪傻定係正常，唔係得呢兩樣嘢，而係我哋要分析佢有冇機會可能係發展遲緩呢？發育遲緩呢？又或者佢會唔會有機會係 SEN 嘅狀態呢？就係特殊學習需要嘅狀態。咁所以呢樣嘢咧都係非常非常之需要我哋家長去留意嘅。我哋從小就可以開始留意啦。咁到第三樣嘢咯，就係嗱，啱啱講咗乜嘢啊？講咗我哋 check 佢個社交啦，係咪啊？同埋仲有乜嘢啊？我哋 check 佢個語言啦，合唔合乎而家嘅年齡啦？跟住仲有第三樣嘢就係好簡單，由細都可以 check 到噶啦，就係喺佢喺度玩緊好專心嘅玩具嘅時候，你嘗試下嗌佢嘅英文名或者中文名，睇下佢容唔容易聽到同埋獲得反應。例如個反應會係想擰過嚟望下你，又或者對住你笑嘅。咁所以呢一個嘅回應，因為我哋人都係會有基本嘅先天出嚟嘅一個反應，就係我哋肚餓會喊，餓要食嘢。咁有人去嗌我哋嘅時候，我哋會知道不停，我哋會知道。咁當然啦，你要由細到大有嗌開佢啊。譬如好似我仔咁樣，我會嗌佢哈登，或者嗌佢中文名，咁佢會有反應嘅。咁但係如果你嗌咗好耐，由細到大都習慣有嗌佢名嘅，然而你嗌下之後，佢明明應該1年之內或者幾個月，佢應該會有少少反應，但佢仍然專心玩緊自己嘢，咁你就要留意啦。咁就要不停去試佢啦。咁當如果發現佢呢3樣嘢都唔達標，咁點算啊 Micky 姐姐？咁點算呢？而家就話俾你聽啦。假設如果佢真係語言唔達標，而你提早知道嘅話呢，咁其實語言唔達標嘅小朋友呢，我哋係好難去，即係你好難去突然之間衍生變成一個語言治療師，係咪？咁但係我哋可以去同佢唔係咁快做評估嘅，而係因為外界都唔會咁早收嚟嘅。咁所以我哋要好快咁樣去同佢做一個發展嘅課堂。點樣發展嘅課堂啊？多啲同佢去對住佢個嘴巴講嘢，由爸爸、媽媽、姨姨呢啲嘴型俾佢見到，每日都同佢講。所以我哋講嘢嘅時候要比我而家講嘢更加慢。BB 媽媽，你睇下媽媽喎，中唔中意媽媽啊？爸爸翻嚟咯喎，媽媽翻嚟喎，你睇。加上手指，睇下佢會唔會跟住你嘅手指嘅方向去注視下，即係你指住嗰個方向嘅嘢啊。咁所以家長們，鏡頭前面嘅你哋，如果你哋係焦慮唔知你嘅小朋友會唔會係嘅話，先試下呢3點去測試下我哋嘅小朋友有冇 SEN 嘅狀況。咁當然啦，我哋都要去即係打底一樣嘢，就係有啲小朋友 SEN 嘅狀況咧，例如 ASD 啦，又或者係ADHD 啦，呢一啲咧。都會喺2歲半或者2歲呢個階段可能
先至會出現。咁所以今條視頻係先俾你去測試一下，唔代表醫生任何嘅角度嘅，因為我只係一個老師。咁希望大家今日喺呢條視頻睇完之後，如果你身邊真係有呢一類型嘅小朋友，或者你發現有朋友佢啱啱生完 BB， 佢嘅小朋友都已經3、4個月，咁聽聲啦、語言啦，或者喺6、7個月、1歲，甚至乎已經去到1歲半以上，都發現咦，同老師講嘅呢3個問題都有貼切嘅部分，send 條視頻俾佢睇下，分享出去，讓更加多嘅人咧可以及早去對小朋友有干預性嘅教育。咁我哋下一條視頻再見啦，今日就到呢一度啦。咁希望大家咧多多支持 Micky 幸福家庭呢個頻道，我下次會再邀請上集嘅嘉賓阿楊 Sir 過嚟，因為楊 Sir 咧係我哋所有家長其實應該係最想知道嘅一啲資訊，因為佢有直接喺精神科啦去做過啦，同埋醫院做過。咁希望大家多多關注我，然之後我希望揾日我去香港或者楊 Sir 再邀請佢過嚟同我做嘉賓，咁分享更加多關於育兒嘅資訊俾大家。咁點讚、收藏、按訂閱，然之後分享出去俾身邊有需要嘅人。Micky 幸福家庭呢個頻道就到呢度啦，今日拜拜。